聲，明知萬火映花黃。哎呀，差啲就要俾唔係，咁即係點啊？得咗啦！冇啊！呢度係呢首。你做啲乜嘢啊？將呢啲所有一直去強迫自己嘅嘢全部燒晒，但係仲未夠，一定要將一個可以堅定佢自己嘅嘢放喺度先得。李成，你出返嚟啦！哎呀，差啲就要俾辮子桃花，好彩阿叔我頂得住啫。小心啊！呢個係佢原型嚟㗎。李成，李成，喂，佢癲 Q 咗喎，李成你快啲走啦！唔係啊，佢唔係癲咗啊！等陣先啦。誒，你喺我心裏面做咗啲乜嘢啊？好難受啊！點解佢咁難受噶？我冇擺低啲咩特別，我只係將一啲唔應該係你嘅嘢全部掉走晒嘅，然後放翻原本嘅你落去。原本嘅我原本個樣。係啊，你根本唔需要強迫自己去迎合第二啲人，迎合呢個世界。你淨係需要堅持做自己就得噶啦，咁樣先係你最真最自然嘅時候。以前你可能會話驚俾人歧視，所以你唔可以好好咁表達感受，甚至但係結果係你越嚟越討厭你自己。呢種感覺我好了解。冇可能，你完全唔了解我，你又唔係我，你點會明白我有幾痛啊？
我成世人冇受過任何尊重，甚至我死咗之後都未曾得到半分平安。唔係啊，我理解你，唔單單因為我嘅人生冇好得去邊，我一樣會質疑呢個世界點解要離棄我。我更加明白點解死咗之後都得唔到平安，因為我都親眼見到有人喺我面前死，而且變成惡鬼嘅佢一樣冇辦法平靜，因為逃避現實嚟傷害自己嘅身體，呢種做法唔會為你帶嚟平安。將自己吊死嘅我好清楚明白。李成，你點解會知道你自己已經？我都唔知點解噶，但係見到石妍小姐佢，我就突然間明白晒所有嘢。莫非算夠數咧？而家唔係探討呢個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哋唔好再同佢講咁多啦。趁佢靈力咁夠弱嘅時候咧，就要控制住佢先。唔好啊，大叔，俾多少少時間我。葉欣，我了解你，所以你唔好再傷害自己，傷害其他人啦。你了解我啲咩啊？你有冇試過違背你嘅人係你自己啊！其他人對你好唔好，你控制唔到，但係你有冇對你自己好過啊？喺你在生之前，你究竟做咗幾多嘢去支持你自己啊？甚至你死咗之後，你嘅仇恨蒙蔽咗你嘅雙眼啊！你變咗做惡鬼之後所講嘅、所做嘅，唔單止冇一樣嘢係為自己着想啊，相反，你係將自己推去一層一層嘅深淵咋。你收聲！殺人會令你開心，我可以點樣？我哋都喺度逃避，但係唔係逃避呢個世界，係逃避我哋自己嘅內心。明明都知道自己渴望緊啲乜嘢，明明知道自己追求緊啲乜嘢，但係我哋冇一刻為自己而行。殺晒啲人咁又點啊？報復呢個世界究竟有咩意義啊？對你有咩好處？因為係呢個世界負我啊！如果唔係世俗嘅觀念將我置於死地，點解會有啲咁悲慘嘅人生啊？你都係一樣唔係咩？成世人俾呢個世界人同事欺壓，將你搞到不似人形，最後你唔係點樣啊？冇嘢好講係咪啊？我根本就知道。你一啲都唔了解我，係呢個世界負咗我。唔係，呢個世界冇負世界，亦都冇負我。生前嘅我一直都唔明生命究竟係乜嘢，擁有生命但係唔快樂，呢條命究竟？但係嚟到昌榮之後，我見到好多好多鬼魂，慢慢了解到死亡嘅意義。點解做人就要珍惜生命啊？點解我哋唔可以隨意咁樣踐踏生命？而家真係多得我死咗，因為活着先可以改變。但係輕視生命換來嘅唔係解脫，而係無窮無盡咁多嘅痛苦。放棄自己生命嘅人，始終係選擇自殺。我選擇自殺係因為我冇晒可以活落去嘅勇氣。我選擇離開呢個世界，以為呢個世界已經容納唔到我，以為呢個世界再冇任何一個地方可以俾我立足。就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！喺呢個世界裏面，你永遠冇任何辦法令你面對真正嘅自己。唔係噶，冇辦法面對自己嘅人，從來都係我哋自己啊！
你講咩話？冇勇氣去活着，冇勇氣去對抗，冇挺身而出去捍衛，係我哋自己。其他人唔愛我哋唔緊要，但係我哋有冇愛我哋自己？點解唔可以自己掌握翻自己嘅命運？我哋都冇好好地珍惜呢條命，錯嘅人係我哋啊！錯嘅係傷害我哋嗰啲人渣。你知唔知道自己喺度講緊乜嘢？傷害我啲做壞事嘅人，佢哋會有公義嘅審判噶啦，一係就會落去啲唔知咩嘅地獄，一係就會俾人打到灰飛煙滅。我哋唔應該硬食加害者俾我哋嘅一切。落忍係，我哋先係自己嘅主人嘛，最需要認同同埋愛惜呢個軀殼嘅就係我哋自己啦嘛。喺其他人都唔中意你嘅時候，你有冇企出嚟同自己講你中意自己啊？當其他人取笑你嘅時候，你又有冇維護過你自己，保護好過你自己啊？當呢個世界冇一樣嘢係啱你心意嘅時候，你又有冇堅持喺我哋在生嘅時候冇做到？唔單止咁，就算我哋死咗啦，我哋都冇。唔係噶，唔係咁樣噶，點會啊？我冇愛到自己，我冇認同到自己。如果我哋可以為自己挺身而出嘅話，話俾呢個世界聽，我就係我。呢個世界仲有啲咩可以嚇到你，嚇到我？葉欣，唔好再怪自己啦，好冇？我哋一齊接納自己，接納每一個唔完全嘅自己。點解我會變成咁樣噶？我一直都係，我淨係想人哋認同我咋。我從來冇諗住傷害任何一個人。咁就唔好再傷害自己啦，好冇？你可以解脫噶啦。我真係可以咩？為自己生存，唔去理會人哋嘅目光，堅持初心。梗係可以啦，邊個都可以，每個人都應該咁。個世界唔同咗噶啦，你喺地獄太耐唔知人間事，而家 BL 好 hit 噶。BL 係啲乜嘢？起身，我哋為自己企返起身。肥佬，你有冇諗過呢位大名鼎鼎嘅辮子姑娘，居然會俾你成感化到？點可能諗過呢？根本就係冇可能嘅事嚟噶嘛！但係佢做到啊！喂，李成有好消息啊！
喂，李成唔喺度嘅喂。啊？佢仲去得邊啊？所有居民都搬走晒，成棟昌榮樓都冇晒人噶咯喎。你手上嗰個咩嚟噶？哦，呢個啊，嗱，呢個呢就係石賢嘅搬遷同意書嚟嘅，喺佢間房度揾到嘅。石賢嘅？唉，佢係消失咗啦。當李成知道自己已經瓜 Q 咗呢，咁啊，同時呢都知道石賢唔係真噶啦。所以呢，呢個代表住李成期望嘅罪業呢，就已經冇晒作用啦。唉，你嗌乜鳩啫？好事嚟噶嘛，咁 Q 努力都係為咗呢一日嘅啫嘛。係，但係佢而家，唉，我真係冇眼睇。咩意思先？咦，李成佢喺度做咩啊？佢冇做咩？又或者咁講，佢應該唔知自己可以做咩？點會咁樣樣噶？我去揾下佢先。唔要，冇用噶。你揾佢，佢都未必理你啦。咁點解啊？佢係咪嬲鳩咗我哋呃佢啊？咁呢個係地獄規矩嚟噶嘛？佢要啲時間平復下心情，所有嘢嚟得太突然，令人好難接受。佢好難先喺度識到咁多好朋友，仲以為自己終於識得同人去溝通，同以為自己可以喺度收穫到愛情。你覺得佢會唔會因為拎到最後一份同意書而開心？我就覺得佢而家一啲都唔開心。唉，呢度從頭到尾都係考驗嚟嘅啫，怪就怪佢投咗太多感情啦。咩友情啊、愛情啊，呢嘢一開始就冇可能嘅。邊個叫佢對自己啲住客產生感情先得噶？喂，肥佬，你咁講好唔負責任啫。你成咁單純，一直都將啲住客當係朋友，咁梗係對佢哋有感情啦。而且你都有責任噶。喂，我有乜撚嘢責任啊？你由佢同啲罪業發生感情喎，又唔提醒佢，你呢個看守人仲唔係有責任？喂，點會關我事先？肯定係你啦，唔係我都唔知同邊個發洩啊！激死人！唉，你係咪想做啲咩幫下佢咁啊？仲可以點啫？唉，我又唔係石賢。唔係，你都知道，因為棟樓嘅存在係因為李成喺度嘅啫嘛。李成唔喺度呢，棟樓就唔喺度。相反呢，李成喺度呢，棟樓就一切都喺度。咁樣你明啦嘛？
你意思係重啟呢個地獄？既然你都唔忍心啦，自己又想留喺度，喂，重啟呢個地獄咪得咯？吓、呢個係唯一辦法嚟嘅，甚至將嗰條僆仔重啟多次咯，洗晒佢啲嘢。咁樣一嚟呢，咁佢就可以同位夢中情人喺度呢個白頭到老一世噶啦。係嘅，李成應該都會開心嘅。喺陰間裏邊講 happy 啊！你哋係咪食咗屎冇飯屙啊？為咗一個已經完成咗任務嘅飯，你仲諗咁諗多？陳伯，我啊知你一向都公事公辦嘅，不過啊，李成呢，佢係唔同嘅。雖然我睇呢隻個反，但係同時都睇住佢，你都覺得佢從來唔應該存在喺度噶啦。既然係咁樣，點解你又想留佢喺度呢？因為佢成世人啊都未試過咩叫快樂，或者呢，佢真係完成咗任務啦，可以重生啦。咁但係呢啲係咪真係佢想要嘅嘢先？你睇下佢而家傷心到點撚樣先啊！佢想要嘅快樂就明明喺佢前面，我哋咧就要話俾佢聽啊，係時候翻上去啦。喂，上面係咪真係咁好先？可能你哋當地獄係咩地方啊？即係嘥咁多人力物力，為咗個反俾佢喺度溝女啊！呢度都有其他作用嘅，至少可以拘留班惡鬼，而且好似你之前咁講，能夠通過罪孽地獄嘅囚犯幾千年都冇幾個，真係多佢一個唔多啦。算啦，陳伯啊，不嬲得個撲街嚟噶啦，講呢啲冇用嘅。雖然我係呢度嘅主管，但係負責監守佢嗰個係你。如果你覺得佢未達標，佢就係未達標。當然，梗係可以無限 loop 過去。但係在公在私，我會反對。如果你真係為李成着想嘅話，都應該認認真真諗下，點樣先係對佢最好。喂，咁佢咪真係默許咗啊？我信佢可能唔係你咁諗咁冇人情味嘅。咁而家點啊？即係 reboot 佢啊？呢層呢，重啟定係唔重呢？嗱，前面嗰條橋咧就有個八婆，嗰個八婆叫萬婆，萬婆等緊你噶啦。唔該，大叔、關小姐，你哋好好保重啦。我哋會嘅啦。唔該，幫我問候埋陳伯啊，多謝佢一直以來嘅教導。唔使你鳩佢噶啦，嗱，我會幫你轉達你嘅意思俾佢聽噶啦。其實咧，佢係冇教你任何嘢噶，嗱，你唔好拉掛住佢就得噶啦。唔係噶，我都喺陳伯身上學到好多嘢。知唔知葉欣佢而家點啊？目前呢，佢係監禁咗喺其他地獄裏邊嘅，等阿閻王再審一審佢咁咯。咁咪好弊？佢曾經傷害過咁多人。咁啊，肯定要啦。不過呢，就結果嚟睇呢，至少呢，佢就唔使受火刑嘅。咁啊，只要佢好好地還清啲債咯，啊，咁啊，終有一日可以改過自新嘅。嗯，李成，我想同你講，
你喺昌榮呢度做嘅嘢，一啲都冇白費㗎，佢都係因為你嘅改變先會被感化。而且唔單止係咁，你嘅想法都改變埋我，改變咗肥佬，所以你做嘅嘢一啲都冇白費到。我明啊，我知呢啲全部都係俾我嘅試煉，而且我而家都通過晒。過咗呢道橋，我應該就會迎接一個新嘅人生啦，嗬？唔使擔心我噶，我會繼續努力嘅。肥佬，我個心有啲痛啊，睇住佢咁灰嘅樣，呢個決定係咪真係啱噶？咁啊真係唔知啦。不過佢跌低咗又企得翻起身，咁啊代表佢連最終嗰啲罪孽呢都可以捨棄到啦。咁我而家可以真真正正咁樣去面對所有嘢啦，亦都唔會因為傷心而唔敢邁步前行噶啦。佢下一世呢，一定會係一個堅強而且勇敢嘅人嚟嘅。一定會，呢一層我都信。